喂，係我 Uson 啊！今日同大家去澳門，響我嘅記憶入面係去尖沙咀或者上環先，然後再搭船去澳門。當然，你依家一定會話俾我聽，仲可以坐巴士過澳門添。咦？呢邊好似係買飛去氹仔嘅喎，呢邊先啱。我哋要去嘅係澳門，而今日同行嘅係仲有兩位，一個澳門證，一個長者，一個普通飛。唔該。因為我有好多親戚住喺澳門，所以細個我就行呢條橋行大㗎。再行返呢度，真係勾起咗好多回憶啊！大家記住啦，去氹仔嘅船係藍色，而去澳門嘅船係紅色㗎，唔好搞錯啊！哇，好正啊個感覺，望返去香港嗰度。講個秘密俾你哋聽啊！假假地，我都算係一個澳門仔嚟㗎。哇！呢度起咗咁多風力發電嘅嘢嘅。眨下眼，我哋嚟到澳門啦！咦，又起橋嘅？第幾條啦？N 年冇嚟過，呢度都仲係一樣喎。我就用緊蘇 SIM 嘅，中台澳有個 plan， 咁我就唔使買啦。我哋其中一位同行者係坐住輪椅嘅阿婆，坐的士點都方便啲嘅。外港客運碼頭嘅的士站有個的士收費列表，大家記得睇一睇，去邊度收幾多錢啊！同香港相比，澳門嘅的士其實唔係好多錢嘅啫，所以呢度好多人都選擇搭的士啊。右手邊係海立坊，而我哋嘅左手邊係漁人碼頭同埋金沙。我哋嘅左前方有星際，而我哋嘅左手邊有永利。呢度應該係
你7、8年前嚟同而家嚟都係一樣嘅。冇7、8年咁啊5、6年咯。4年到啦嗬。呢支魔王塔係新葡京啊！壓力㗎呢啲地方。喺香港都幾百。咁你記唔記得呢條街啊？呢條街澳門最出名喎，新馬路。係啊。終於都嚟到10月初五街同埋草堆街嘅交界。細個嘅時候，我成日陪我婆婆過嚟呢度飲茶，而今日嘅目的就係過嚟呢度飲茶啦。大龍鳳茶樓名副其實，佢哋係會搞一場大龍鳳嘅喎，但係晏晝先有得睇。我哋今日太早啦。咦，都好多嘢食喎！食啊，係咪啊？咩都有。細個嗰陣時，除咗我會同婆婆去大龍鳳飲茶之外，我哋仲會去東亞酒店嘅蘭香閣飲茶添。記得婆婆之前講過，之後會嚟呢度方便我哋探佢。等我哋上支香先。響草堆街嘅盡頭有呢條行人小徑，可以通往大三巴牌坊或者板樟堂，亦即係玫瑰聖母堂，又或者議事亭前地嘅。係澳門馳名葡撻喎，個樣好似好正咁。黃色外牆，墨綠色窗，仲有白色嘅雕花添。呢個一定係板樟堂啦。第二邊嘅大三巴街非常之熱鬧，有好多手信店，仲可以試食添。嚟澳門嘅朋友不妨喺呢度試啱先至買。大三巴牌坊係天主之母教堂大火之後嘅遺址，1640年建成嘅。係啊，好靚啊，好靚。去完大三巴牌坊，我哋就坐的士沿住大三巴街一路直去。
右手邊就係安多尼堂啦，而左手邊我哋有白鴿巢公園。細個嘅時候同婆婆飲茶之前會過嚟呢度行山嘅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再過少少應該有個溜冰場嘅，唔知仲喺咪度呢？因為我要處理啲嘢，所以我要嚟一嚟中華廣場，同政府有關嘅事務都喺度處理㗎，就直接去到機場啦，就唔使經呢度啦。機場再飛埋過威尼斯嗰度。啊，你使呢個打空點嘅飛係啊，幾型啊！白色咁樣。整咗出嚟先知。出嚟嘅口水嚟啊！有一段時間返嚟嘅時候住過響氹仔，就喺呢度附近啦。經過威尼斯人，對面就係我哋要過嚟睇嘅倫敦人啦。開咗咁耐，我都未嚟過，一於帶大家去睇下先。倫敦人外牆嘅設計藍圖源自於 Westminster 宮殿同埋國會大廈嘅風格，而門外亦都有按倫敦標誌性建築原大小建造嘅 Elizabeth Tower， 亦即係大笨鐘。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快啲入去睇下先。入到去嘅水晶金殿係按照維多利亞時期嘅建築風格，採用咗玻璃、鐵同埋雲石建造嘅。好啦，唔講咁多住啦，等我四周圍行下，睇下嘢先。
離開咗氹仔，我哋嚟到路環嘅黑沙海灘。今晚我哋就係食呢間，不過趁住未天黑，我哋去行下海灘先。咦，係支巨型芬達喎，細個嗰陣時好鍾意攬住佢影相㗎。Hello。哦。等我都試下呢度嘅遊樂設施先。喂，又真係好快喎！哎呀，哇！呢個真係俾小朋友玩嘅咩？爬到上嚟又幾好玩喎！而家你退要所以入邊咧就要退人。冇問題，你自己去睇下。唔記得喎，我記得有家姐好似有暗菜，即係好大，咩好大？即係好少，因為好少人，好似有酒吧。真係二，就喺第高區。要大啲大嗰個。夠啦呢隻，好，唔該晒。你爭幾十蚊要。OK，係咯。都係我覺得大少少啦。大少少啫喎，大少少啫喎呢隻嘅。呢個你買嗰睇見。我嗰個咖喱麵包，冇咖喱係葡汁，葡汁係啲蟹。係啊葡汁。你想要？
入去又冇。冇沙律，沙律有冇冇沙律正啊！嗯，嗰度食係啊，咁樣啫。呢個疫情幾年啊，幾年冇過嚟。是但啦，佢肯同我嚟已經開心啦。係啊，好幾多歲啊？啊，你阿爸定阿婆啊？阿婆啊！哎呀，小心啊！小心。哇！小心好。得。上汁，都係唔該。咁樣佢夠啦，夠啦，唔該。係啦，咁樣先好。老公最中意行西蘭。邊個間啊？問下家姐啊，排隊嘅喎要。Hello，你係男仔定女仔嚟㗎？哦，好乖喎你。Hello，哦，佢咁乖嘅點解？係咯，好似好乖啊！佢親戚啲。好，我推個輪過嚟俾你，定你想落咗嚟先？哦哦，大隻喎，佢仲大隻，我屋企隻。啲細路。啊大。你要跳落嚟啊？夜晚嘅黑沙海灘，金光閃閃，再加埋月光嘅照耀，仲有暖暖嘅海風輕輕咁打埋嚟，哇！真係好正啊！到咗要返去嘅時候，我哋先發現我哋截唔到的士。不過好彩，我哋都揾到一架巴士可以出返澳門本島先，去到澳門本島再截的士，係咪好聰明呢？咦？呢種咪就係美高梅咯。最後我哋喺呢度落咗車，可以順便睇一睇新葡京啊嘛。真係估唔到嚟到澳門都可以睇到萬里長城啊！新葡京入面呢個以長毛象象牙分件雕刻而成嘅萬里長城，雕工非常細緻，由河北山海關一直到甘肅家族關都栩栩如生咁樣刻咗出嚟，同時亦都刻咗各地嘅風土人情，鬼將神工實在令人驚訝。走啦，澳門，我哋下次再嚟玩啦。鍾意就記得 subscribe 啦，我哋下條片見。